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繼續收睇我哋腦外小百科嘅節目。我係洪偉文醫生。今日我哋嘅嘉賓係神經外科專科醫生方道生醫生。方醫生你好。你好，洪醫生。方醫生，我哋就好多時候一個好常見嘅處境就係頭部意外，所謂冚到頭啦。咁我哋大人冚到頭固然會睇醫生啦，唔舒服。但係個情況都幾令我哋都唔知點處理嘅，就係小朋友啦。一個 BB 或者一個幾歲大嘅小朋友冚到頭，佢又未必識講佢自己有乜嘢唔舒服喎。咁啲父母梗係怕得好厲害㗎啦咁樣。咁你覺得小朋友或者小童冚到頭有乜嘢我哋要注意嘅呢？嗱，小朋友頭部受傷之後嘔咧，其實係好普遍嘅現象。咁我哋亦都有啲研究證明咧，呢個嘔嘅嚴重性咧，同佢頭部受傷嘅嚴重性未必成正比嘅。咁我喺我經驗裏邊，我感覺到小朋友嘔咧，係可能反映咗佢因為恐懼或者嚇親嘅啫。嚴重嘅嚇親佢從來未試過嘅，因為跌親之後，周邊人嘅緊張嘅情況啊，帶佢去啲陌生地方去見一啲陌生嘅人啊，冷冰冰啊，呢場情況都令到佢心中憂慮，消化系統受影響，所以嘔係唔出奇嘅。咁但係我一再強調，佢唔嘔又未必一定係冇事喎。嚴重得滯，佢正所謂都唔清醒咯，又何來嘔呢？所以大家跌落嚟，大家要評估第一樣嘢，父母都要知道究竟佢由邊度跌落嚟，點解跌落嚟？呢個好緊要嘅。如果你話即時睇到佢流血啦，咁當然你唔使諗，都知道重要啦。但係唔流血，但係腫咗一嚿，一樣係危險嘅喎。所以頭部受傷，尤其小朋友，因為佢唔識得自己講，唔識得表達，你亦都唔可以問病歷嘅話咧，作為父母第一件事就帶佢急症室睇清楚啦。所以唔係淨係睇有冇嘔嘅，有冇嘔都緊要㗎。好嘔頭你都要小心。不過有陣時候咧就好唔好彩，咁醫生同佢做檢查啦，譬如照 X 光啦，好常做啦，發覺咧頭骨裂咗，有條裂痕。咁好多時候父母都好驚啦，死啦！如果佢頭部裂咗，一定好嚴重個重創啦。咁實際上又應唔應該咁擔心呢？嗱，當然啦，如果兩個意外，兩個受傷，一個頭骨裂咗，一個頭骨冇裂，大家一般嘅常理，我亦都冇需要同你拗啦，肯定係裂咗頭骨嗰個跌得緊要啲。喺我哋嘅理解啊，其實頭骨裂咗某種程度上係卸咗啲力嘅啫。即係等於我哋戴個頭盔，踩單車戴個頭盔，頭盔裂咗，當然嗰次跌得幾緊要。但係你好慶幸嘅，因為頭骨裂咗，所以卸咗啲力。頭骨唔裂，如果所有嘅震盪入晒個腦嘅時候咧，其實可能都好一樣咁傷。所以頭骨裂與否唔係重要，而頭骨裂咗，亦都一定喺小朋友嚟講咧係會好返。所以個關鍵嘅究竟個腦喺同一個傷之中，係破壞咗幾多呢？呢個係我哋需要研究嘅。係咪要照 CT 定係磁力共振？要睇個腦有冇事？各有各個好處，大家可以聽清楚啦。若果電腦掃描嘅話，當然佢有輻射啦，但係的而且確對佢係照到頭骨有冇裂啊，或者有冇啲即時嘅出血呢？呢個係非常之準確。同時喺細路仔嚟講有個好處咧，因為而家嘅掃描機嚟講咧，其實2-3分鐘就已經做完晒啦，所以基本上個病者咧喺媽媽幫手之下撳一撳個頭已經做完啦，無需要任何嘅麻醉藥嘅。但係因為核磁共振嘅科技嘅限制咧，佢就唔可以做得咁快啦。最快嘅講緊都要10分鐘至20分鐘之間先做一個比較完整嘅核磁共振。小朋友嚟講，你就需要考慮到俾麻醉藥啦。喺頭部創傷嘅小朋友嚟講咧，我哋好重要一樣嘢咧，就係佢清醒程度。喺我哋好忍心㗎。當你頭部受傷嘅小朋友，佢越喊咧，我哋越安心。如果小朋友乖得滯，唔喊嘅，我哋反而仲擔心佢哋有問題。你而家仲俾麻醉藥，叫佢瞓一輪喎。做完嗰個掃描都仲瞓翻2個鐘頭，我哋就好憂慮啦。咁所以咧，某種程度上，電腦掃描仍然有個優勢。輻射係咪要擔心？當然，我哋個
亦都喺呢方面大家落過功夫嘅。現代新嘅機器個輻射已經盡量減少，比起我哋初時第一代啊、第二代嘅電腦掃描機咧，已經爭好遠啦。咁喺個輻射方面，因為喺個特殊情況，我好強調係值得考慮。多謝晒方醫生，多謝各位收睇我哋呢一集。希望各位家長，如果你嘅小朋友冚到頭，都唔使咁彷徨啦。拜拜。